咁你哋見到有兩個箱啦。咁但係咧好老實講，呢一個咧，我諗我唔使多介紹啦。呢個係金桑子啦，即係成日都係試金桑子，即係有冇啲新意咧？有冇啲新少少嘅嘢講？可能當你覺得我中意細喇叭啦，又或者覺得你哋中意睇細喇叭啦，咁所以咧就一個好細嘅喇叭啦。Fine Audio 嘅超小型迷你2路書架仔叫做 F115 係嘛 ？F15啦，呢個 M 咧我攞嚟夾嘅啫，我唔特別講啦。咁啊，將個時間同埋資源交俾應該要做翻次主角嘅產品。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asan.com 啊。咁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就係呢個蘇格蘭 Fine Audio 嘅 F15啊。咁啊，正式去片之前咧，再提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呢個市場最新資訊咧，記得訂閱我哋 freefasan.com 嘅 YouTube Channel， 仲有就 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follow 我哋 IG， 有好多幕後花絮嘅相咧可以睇到嘅。咁啊，講開幕後花絮咧，就係其實呢一對喇叭咧，喺我開箱嗰日鋪相上 Facebook 咧，都未講聲嘅，淨係講個樣啫，就已經好多人俾 like。咁我相信咧，呢個英式嘅細書架嘅喇叭咧，唔單止係吸引到我啦，亦都吸引到好多觀眾朋友嘅。咁啊，究竟有幾吸引呢？我哋先開箱睇睇個真身先，然之後先再翻嚟講 spec 同埋聲。好啦，咁我哋開箱啦。呢個咧就唔開啦，因為唔係唔開點試咧？好重㗎，係唔拍開箱，我都要開箱嘅。OK 嚇。好，咁呢一個咧就同大家開下先嚇。呢度即係輕輕咁講一講啦，就係咧其實 Fine Audio 咧入邊嘅R&D 嘅部門嘅人咧，好多都係嚟自天朗嘅，所以喺有一啲嘅調聲啊、技術啊，所有嘅部分咧都會有天朗嘅影子。咁當然亦都有一啲新嘅嘢加咗落去啦。英國啊，唔係佢叫 Made in UK 啦，咁其實就係蘇格蘭製造嘅。咁我哋一打開個箱咧，就會見到有個好靚嘅 shirt 啦。我諗你睇呢條片嘅 thumbnail 咧，就已經見到呢個產品噶啦。咁但係咧，而家拍片呢一刻咧，我咧係第一次見到個實物嘅啫，係靚嘅。有機會見一見實物啊！哇，真係幾精緻喎！喂，真係幾精緻喎！OK， 攞埋呢隻先。個重量比我想象中重。咁個 size 咧就係咁樣嘅啫，一攬手。咁啊，深度咧佢係深少少嘅，橢圓形嘅。焗咗一個好靚嘅焗油，非常之光滑。你燈光嘅折射之下咧，佢係一種立體感嘅，好似一個好貴嘅琴咁樣。後邊咧就係single end 嘅 binding post， 咁係 WBT 嘅。另外咧仲有個關坡有咩用咧？哇！以前玩聽落嗰啲就知㗎啦。3粒鋁嘅腳承起咗成個喇叭，而中間咧係有一個都係鋁做嘅尖端。咁呢個尖端咧對住個低音反射孔嘅，亦都係令到個低音反射孔嘅低音出嚟嗰陣時咧，360度好勻循咁擴散開去，令到嗰個喇叭除咗低頻增強之外咧，方向性唔明顯，擺位上限制亦都係減少，就唔需要話向後就要點樣離後長，向前要點咁樣。好啦，單元嗱，單元個邊咧就係悶咗真皮嘅。咁由呢個咧係一個同軸嘅單元啦，佢呢個唔係 full range 啊，呢個係一個2路嘅同軸單元嚟嘅。影下拍片，影下佢啲樣，同埋開下個聲先，同埋開埋個 E380。咁而今次試嘅 F15咧，就係佢哋旗艦系列裏面最細嘅一隻喇叭。咁其實佢最大嗰隻咧係 F12啊，佢有4款嘅。F12咧就係呢個12寸嘅同軸，咁所以咧顧名思義啦 ，F15咧就係5寸嘅同軸單元啦。F15 喇叭個樣咧，有啲朋友一睇咧就已經覺得，咦佢個樣喂好似油桶咁嘅樣喎。既然佢係旗艦系列嘅喇叭啦，咁就算佢係一個咁細隻嘅喇叭咧，佢都會用翻晒旗艦系列所有嘅技術同埋規格用料去做嘅。迎接挑戰，你讓我心醉夢死，山啞有感
第一樣要講嘅咧，就當然係佢嘅同軸單元啦。咁呢個名為 Isoflare 嘅同軸單元咧，就係5寸啦。咁啊振膜咧就係用呢個複合纖維嘅材料去做啦。咁啊有紙盤嘅特性啊，但係非常耐用，而且唔會咁容易受呢個天氣環境嘅改變而影響到佢嘅壽命啊。佢嘅高音咧係用鎂合金嚟到製造嘅，咁佢係一個高壓縮高音嚟嘅 compression driver。咁高音單元前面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好似 horn 咁樣嘅導波器啦 ，waveguard 提升高音嘅效能，亦都增強佢嘅指向性。咁呢個 waveguard 咧亦都係經過電腦精心計算佢嘅距離同埋角度啊，令到個高音咧能量感足之餘咧，亦都係保留翻一個比較柔和嘅特性啊，唔會咁緊耳咁啊吉耳嘅。Trying to hide inside. Let us scare in the wind. From the moment I could talk, I was ordered to listen now. 咁啊，低音單元方面咧，就用一個有折痕式嘅叫做 Fine Flute 嘅設計啦。咁目的都好簡單嘅啫，就係希望個單元咧大音壓運作嘅情況之下咧，變形會細啲啦，咁啊令到個失真會係低啦。咁再加上箱體本身係呈呢個欖核嘅形狀啦，箱外本身咧係冇呢個有害嘅繞射，箱內嘅駐波亦都減到最少啊。個喇叭個樣嘅設計咧就已經係可以做到一個好甩箱喇叭隱晒形嘅效果。持續功率承受功率就係50瓦，咁靈敏度係87 dB， 其實唔算低啊，因為一般呢啲咁嘅細書架咧，其實唔好話87啦，跌到去83、4都仲得啊。壓定阻抗8暗，頻率響應咁啊48 Hz 至到38 kHz 啊。不過咧你再睇清楚咧，佢係負6 dB typical in room， 咁所以咧其實嗰個容忍度都幾大嘅。咁啊，今次嘅夾配咧就用呢個金桑子嘅合併式擴音機 E380嚟到去夾嘅。咁啊，價位上、功率上咧，其實都啱夾嘅。如果你係擺喺一個再細一級嘅環境去聽嘅話咧，你又可以再買細一級嘅金桑子合併 M 嚟到推，其實都係非常之啱推嘅。咁啊，今次試咧，喇叭同喇叭之間就相距大概係7尺到啦。咁我個聆聽位咧亦都係7尺到，基本上就係一個等邊三角形嚟。啊，呢一對喇叭咧係非常之敏感嘅，對於拖煙。咁究竟拖幾多呢？係一定要自己逐分去試。其實我只係輕微拖啲咁多嘅啫，所以你睇片咧，基本上你見到佢好似冇拖咁，其實佢係拖咗大概可能5度左右啦。咁我就已經覺得成個結像好 sharp。咁至於個 Presence 嘅掣咧，究竟係有冇調大或者調細咧？咁我有調過嘅，其實咧反而個分別就唔係話真係好誇張，係影響到個高頻嘅伸延啦，同埋一啲空氣感嘅表現。咁喺今次試嘅時間咧，因為聆聽距離都係屬於標準啦，又唔係太近，又唔係太遠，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嘅試咧都係擺喺中間。咁中間咧其實我覺得係啱聲嘅。咁啊真係講下個聲啦，好快講晒嘅啫。第一件事，聲場非常之咁靚。細喇叭你都預咗一定係穿牆過壁，一定係成個喇叭完全隱形噶啦。咁佢呢一對喇叭本身已經細，仲要係一個咁弧形嘅樣咧，就一定係更加之隱形嘅。不過低音咧就有物理嘅限制啦。嗱，我所講嘅有物理限制咧，就係佢係一個咁樣5寸啦，你唔可以要求佢有坐地喇叭或者係大口徑低音嘅嗰種能耐噶啦。呢個咧係唔 fair 嘅。但係佢係可以做到，你播大少少音壓，你都唔會擔心話佢單元頂唔順啊。因為有時呢啲咁細嘅喇叭咧，你可能扭到某個位，你見到哇，佢好似頂唔順咁啊，你真係驚驚地。但係佢咧係好輕鬆嘅，佢可以做到比佢雙體
大嘅喇叭嘅嗰一種低頻嘅能量感同埋個規模感，同埋佢低音嘅音質係相當之高啊，而且亦都非常之高速啊。雖然係反射式啊，佢未必可以俾到排山倒海嘅量俾你，但係佢可以俾到一個非常之高嘅質素俾你。The song that plays makes me miss all that I've lost. Hell after this is gone when I'm home. 難渡過生活如像敷衍，不知忙到不知幾點，你共我為何遇見？咁整體個聲音呢，因為佢都係一個同軸嘅喇叭啦，咁所以有翻同軸嘅單點發聲，成個聲音個層次感係非常之清晰、肌理分明啊。音色方面呢，就佢都係比較好聽嘅，咁但係同即係一貫佢哋做喇叭嘅特性一樣啦，係只係輕輕咁樣校咗個聲落去，但係就唔會話校到好重手或者好強嘅音染。即係如果你係想聽唔同類型嘅音樂嘅人嚟講呢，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設計方向嚟嘅。再加上佢細隻易擺，咁呢一點都好重要，同埋易推呢一點亦都係更加重要，同埋都靚仔嘅。咁啊呢一點就唔知重唔重要啦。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英國嘅 Fine Audio 嘅 F15。幾得意幾神奇嘅一個小型喇叭仔咧，就介紹到呢一度為止啦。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着 channel 隔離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通知。咁稍後咧我都會再問一問睇下會唔會借到啲金桑子嘅擴音機啊，滿足下大家啦。咁你哋想我試金桑子咩 M 或者係 Fine Audio 咩喇叭咧，不妨要留言話俾我聽。咁我攞翻個你哋嘅意見，咁啊同代理睇下可唔可以借到，咁啊可以拍片俾大家睇啦。咁好啦，下次再同大家介紹下唔同類型嘅音響產品啦。下次再見，係咁，拜拜。話過賽馬不禁跳舞自由，說不出對未來的感覺。River running free, running free, just how I feel. It's sad, so sad.